你睇，喂，睇你係 video 嚟㗎呢個。呢個就係健人嘅屋企啦。好多把劍啊！好多把劍啊！好開心啊！佢又唔想走添，我哋個仔。係啊，因為喺度坐緊張3萬幾蚊嘅按摩椅啊，非常之舒。但係我哋呢度冇蘭花。你參觀下呢度，而家屋冇錯同埋一個經理室唔該。好啊。係。嗱，我哋呢度總經理室啊。係啦。呢個經理室。係啊，有冇睇到呢個？呢個係邊個咧？就係我啦。你嘅。我個老表啊，我成日都同人講嘅。係啊。公仔啦。仲有個出納部頭部嘅，我哋呢度。係啊，不過喺入邊。你個仔啊，一嚟到啊，想玩我。財務部。係啊，放攞水先。放水。一翻嚟放水，再留低呢個袋喺度添啊！你老婆。最慘你唔喺度啦，如果唔係可以同你隔下劍啊。你玩下槍戰，不過唔緊要，來日方長。哇！係啊，方長。劇歌嚟嘅。一陣間我會請你老婆食飯嘅啦。好啊。我啱啱先請完你食咗一個冇乜肉嘅雞翼尖嘅飯。品份嘅葡國雞翼。所以。真係慘啦！品份葡國雞翼。係葡國雞翼尖，係冇肉。雞胸都冇雞翼。所以我一陣會請你食多另外一餐補數嘅。咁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